致嘅。今次預算案有相當大嘅篇幅講述咗我哋點樣利用呢一啲資源咧，嚟到提升現有嘅服務，加強照顧弱勢嘅社群，並同時咧為香港未來咧作出積極同埋進取嘅承擔。在2018-19年度咧，政府嘅經常開支預算係增加到4065億，按年增加係11.8%，當中接近60%嘅經常開支咧係用喺教育、社會福利同醫療衞生嘅，呢啲都係市民嘅生活息息相關。呢三個範疇嘅經常開支喺過去嗰5年咧係累積增幅達到42.8%。而在2018-19年度和其後的4年呢，公共開支佔我們本地生產值的 GDP 的比例呢是略高於21%，這個呢也是突破了過往公共開支超過 GDP 20%這個關卡的。在推動香港的經濟多元發展方面呢，我哋會積極發揮好促成者同埋推廣者嘅角色，拆牆鬆綁，創造有利嘅營商環境，並且以策略性同埋前瞻嘅角度嚟到支持創科產業同埋一啲我哋有優勢嘅產業，務求咧推動我哋香港嘅經濟能夠多元發展，為年青人提供更加多嘅事業發展嘅空間。下一步咧，政府各個部門都會着手跟進預算案裡面的各項措施，務求咧盡早落實呢些措施，等到市民可以早日受惠。多謝大家。I sincerely thank each and every electrical member who supported the budget. We will do our best.To implement the various measures as early as possible so that these measures can benefit the community earlier. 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呢都是互动的，在预备的预算案的时候呢，其實我哋係開咗40多場嘅諮詢會，同唔同嘅界別，包括議員啦，當然，進行咗比較詳細嘅互動嘅討論。喺編制過程裡面咧，亦都吸納咗好多唔同持份者同埋議員嘅意見。可能你都留意到咧，喺議員審議個條例草案嘅時候咧，佢哋發言裡面咧都有提到咧，佢哋嘅一啲建議，我哋係採納咗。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面咧，係同大家一齊共議，希望個預算案咧能夠盡量滿足到唔同嘅持份者嘅要求，同埋更加貼地社會嘅需要咁樣。我覺得喺呢方面咧，我哋未來咧會繼續努力，希望將呢個工作咧做得更好。好多謝曬嚇。